OK，各位網友，今朝早咧想同大家討論咧就一個話題，呢個話題咧就話咧龍蝦熱咧開始咧就慢慢一個冷卻，好多人咧都因為咧就裝龍蝦而選手選腳咧，而係採取咗態度嘅時候就逃避啊。OK， 唔肯去面對咧就係咧一個就係裝龍蝦嘅弱點，咁咧就去揾辦法去改善自己嗰個咧就盲處啊 ，OK， 咁變咗嘅時候咧，我就趁呢個機會咧，同大家咧就係又分享下我嘅睇法啦，係啦。咁咧就逢喺一件新事物嘅時候咧，都會係有佢嗰個咧就係冷卻潮嘅，同埋一個咧熱潮嘅。咁啊熱潮當中嘅時候咧，一窩蜂咁樣咁多人咧就去係一個咧就即係搶住去裝啊，跟住嘅時候咧就遇到問題啦，遇到問題嘅時候咧，又一窩蜂咁樣去退卻啊！咁不明其所以嘅，咁咧就呢一個時候咧，我哋為咗咧係將呢一個龍蝦嗰種裝載咧嗰個益處啊，係將佢發揮嘅話咧，我就趁呢個機會咧，同大家又分享下我嘅觀點啦。OK， 其實咧龍蝦呢一樣嘢咧係一個咧就係 AI agent 一個不可或缺或者係唔可以逆轉嘅一種潮流嚟嘅，係啦。未來亦都會咧係好多樣咧，係呢一個 AI agent 咧，陸續咧就會一個咧面世嘅啊！你睇下黃仁勳喺佢嗰個咧今次嗰個演講會當中嘅時候，佢都會咧擺好多資源咧喺度發展啊！另外咧就呢一個阿里巴巴咧，亦都咧就有一啲新遊咧。係做咗出嚟嗰套叫做悟空咧，亦都面世啊！嗰度仲犀利啊！佢係採取咗咧，就係一啲就係嗰個 agent 分流呢種格式啊。佢呢一個嘅時候咧，就係驅使咧真正咧成為咧我哋咧係用得到嘅一個獨立助理啊，可以咁講啊。OK， 咁啊好多大嘅係資訊廠家咧，都係咧密謀緊股。去發展佢自己嗰套㗎啦嚇，將來 Meta 又會有啦，係啦 Crop 又有啦，咁啊就呢一個時候咧，國內咧有呢個 DeepSeek 啊，等等個方面都會向呢方面發展。我哋唔可以係逃避嘅。今次咧係一種係俾我哋 learn the lesson 啊，可以學到一課係啦。即係換句説話講嘅時候咧，你去接受新事物嘅時間，你必須咧要咧係有一個認知。呢個認知咧就係話咧，我哋一定要咧就知道咧安全咧係我哋個最高嘅一個守則嘅嚇，所以我咧係教呢一個咧就科網嘅係安全咧，趁機會咧就係講出我幾個唔同嘅睇法啊。咁我話唔安全嘅話咧，咁變咗時候咧，你即使裝咗話咧，你都會咧係引來一種恐懼，係啦，恐懼嘅時候有兩種係方法，一種咧就係避免逃避啦，唔用佢啦。另外一種咧就係一個敵意攻擊佢啦，我幾話佢唔好啦咁樣啊，呢個都唔係一個良性嘅互動。反過嚟講嘅時候咧，我哋咧不如咧睇翻轉頭嘅時候咧，我哋點樣去即係運作良好啲，係有一個安全嘅保障底下嘅時候咧，去盡量利用呢啲咁嘅新科技嘅益處。反過嚟講嘅時候咧，仲對大家有益嘅啊。無他嘅本身嚟講嘅時候咧，有啲原則我哋要遵守嘅啫。譬如咩原則咧？喺裝一個龍蝦之時嘅時候咧，你有冇諗過有幾個原則咧？你一定咧係呢一個咧就係依從嘅，係啦，然後先去運作佢，同埋同佢即係呢一個實共舞咧啊！呢幾個原則咩原則咧？啊，我相信有3至4個嘅。第一個咧，你必須咧就明白咧，佢係一個工具，係啦，呢個工具係由你去驅使嘅。由你驅使嘅時候咧，你咧就唔好話係一個唔理佢咯。將所有個權咧就俾晒去任去操縱，咁就唔得啦。咁你一定有個權限嘅限制。咁喺呢個權限嘅限制嘅時候，你一定要係寫你嘅係前置詞嘅時候咧，俾清楚你嘅指令，你想去做乜，你想去唔做乜，呢個一定好清楚咯。OK 啊，好。咁啊，第二樣嘢嘅時候咧，就我引申當佢係你個助手啦，即係換句説話講，你係一個一人公司啊。你喺一人公司嘅時候咧，就你揾個助手，你請佢翻嚟嘅時候完全唔識嘅，咁你都預備咗，如果佢唔聽你話或者唔啱你使嘅時候，
你係無後為地將佢咧就係呢一個係辭咗職佢，或者係呢一個咧係識得裝就識得呢一個卸啦，係咪？咁你要諗下，本身嚟講卸嘅時間咧係方唔方便咧？會唔會有咩後遺咧？會唔會本身嚟講會影響到你全個系統咧？咁樣，因為你事先必須要有一個好嘅計劃，唔好俾佢咧呢一個影響到你。OK， 咁第三咧，我哋要考慮嘅咧就話咧，你一定要將你新嘅事物咧，用一個咧就隔離房一個沙盤演練嘅方式去處理。即係換句説話講，你想去做嘅嘢嘅時候，你都唔知佢成唔成功㗎嘛。咁你最好咧就 set 晒個環境咧，俾晒個籬笆 ，set 晒環境，執行嘅指令嘅時候，只係圍繞住嗰個房間嗰個 area 去進行，唔好俾佢超越咗呢一個咁樣嘅範圍啊。咁你咧就會一個實較為咧係一個係尚算啲可以控制到啦。有咩依喐嘅時候，最多我哋即係將佢清場嘅。OK 啊，咁變咗成型嘅時候咧就離開嘅，唔使話。令至你咧係呢一個時候咧，就係影響到你全盤嘅生意或者全個系統啊，呢個好重要嘅。OK，咁最後一樣嘢嘅情形嘅時候咧，我哋都係要問下自己，本身嚟講嘅情形嘅時候咧，你夠唔夠呢一個咧底子啊，去駕馭呢啲新嘅事物咧？如果你唔夠底子，即係冇咁嘅 knowledge 啊，假手於人嘅。人云亦云嘅時候咧，你就係一窩蜂咁中去裝，或者人哋同佢裝載咗，你就去用咧，呢個係好危險嘅。OK， 一則咧就係你用得唔係咁全面啦，二則嘅時候咧，好可能咧人哋同你裝嗰度咧會有好多問題出現，你係難以管理嘅，係啦，可能有好多後門嘅問題啦，可能有好多執行上一啲指令本身嚟講嘅時候你係唔明白啦，以至到咧就係喺運作當中嘅時候咧，佢隨時可以咧就刪咗你啲嘢。咁你又唔識得備份喎，咁咧就搞到咧就係烏煙瘴氣㗎啦。OK，咁所以4點啊，以上嗰4點我所講嘅嘢咧，如果你能夠咧係預先係諗，停一停諗，然後先至去同龍蝦打交道嘅話咧，咁就係一個好尚算嘅一個策略啦。咁至於工具等等嘅方面咧，我會留待咧就係我喺直播嘅時候咧，我會提供係不同嘅工具俾大家去考慮。點樣可以咧就萬無一失、安全地咧可以達到你嘅目標，可以運行呢一個係龍蝦幫到你手嘅，就係請一個好嘅員工幫到你手，同你揾到呢一個咧係一個係收入嘅。咁變咗個成型嘅時候，呢個就係最上算啦。OK， 咁我哋留待咧喺直播係星期5嘅8點半鐘一個直播嗰度咧，我再同大家分享我哋準備咗咧點樣咧就係用一個咧就路由器咧。係一個幫你手咧，做一啲安全嘅鑑證同埋安全嘅引導，我引導呢個龍蝦咧，係幫你做一個係全能嘅助理嘅。OK，好，咁約定你到時見啦，拜拜。